大浪灣4個美麗嘅海灘，素有香港馬爾代夫嘅稱號。上一次就同大家介紹過其中3個嘅海灘，今日亦會同大家介紹埋大浪灣4個灘之一嘅西灣。呢一個西灣亦係人流相對熱門嘅海灘，適逢秋季來臨，露營嘅季節，秋高氣爽。西灣嘅海浪強勁，好多人都會專程走過嚟西灣呢一度過一個遠離煩囂嘅度假旅程。呢一度嘅特色，水清沙幼，地方寬廣，容易到達，而且有充足嘅補給站、士多、茶座，仲有海上玩樂嘅用品可以租借，充滿住度假嘅氣氛。所以呢一度幾時都係咁熱鬧。呢度可以睇到正東面嘅日出美景，亦都可以感受到假日寫意玩樂嘅氣息，盡情狂歡，係一個絕佳嘅度假天堂。今日除咗介紹西灣之外，呢一度仲有一個天然獨特嘅奇景——四疊潭，係由一個個嘅大潭堆疊而成，超級優美，簡直就係大自然嘅鬼斧神工。而最後我哋仲會沿住雙鹿石澗全段走，欣賞到四疊潭上邊每一個嘅瀑布，各種壯觀秀麗嘅風景。準備好呢，我哋就一齊出發啦！請大家訂閱 David 大衛嘅頻道。你嘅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。大家好，我係 David。今日我哋要前往西灣，我就會喺彩虹站嘅 C 出口靠右轉右，穿過隧道上地面，行前幾步就可以揾到往西貢嘅92號巴士站，車費6個8。我哋坐到去尾二嗰個站西貢警署站落車。落車之後，我哋需要行前去前邊，再過對面親民街嗰一度。要去西灣呢，最快嘅方法，我哋可以搭村巴 NR29。村巴站嘅站位就係喺親民街麥當勞嘅前面。可以睇到假期呢係有超多嘅人會入去西灣嗰一度。村巴嘅班次平日呢就會疏啲，假日就會多啲。如果擔心上唔到村巴，我哋都可以搭的士，湊夠4個人呢都可以好平咁嚟到西灣停。車費100蚊左右，除返4個人大概25蚊，比起村巴貴7蚊雞。我哋落車起步點呢，就係呢一個西灣亭嘅涼亭。好，咁我哋整頓完呢，就準備出發啦。咁其實去呢一個西灣呢嘅路程都相當短，而且都唔係好難行嘅路，主要係落山多。準備出發，我哋就沿住呢一條路一路行到篤呢，就可以去到西灣噶啦。呢一條路呢，都係一啲輕易行嘅路，係一啲石屎平路同埋落斜嘅路多。所以就算拎住好多露營嘅物品同埋露營嘅物資，都可以好輕鬆咁行到去目的地。呢條輕鬆嘅遠足路徑途中呢，我哋都可以望到萬宜水庫嘅美景。嚟到成條路徑嘅最高處，呢一度呢就係我哋嘅所在嘅位置。喺呢個十字路口繼續向前行呢，我哋就可以望到西灣。繼續向前行之後嘅路呢，就係不斷落斜啦。行落多少少，其實我哋已經可以望到西灣呢一個沙灘就喺我哋嘅眼前啦。呢一條路呢都係相當容易行，同埋好快可以到達。呢條路比起去鹹田灣呢就更加容易得多。我諗大概行咗20至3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西灣噶啦。好快地，我哋就嚟到西灣村啦。呢度有一間合利士多，可以喺呢一度食翻碗冰涼嘅山水豆腐花。前面仲會有好多嘅士多同埋茶座。原來我哋已經相當接近西灣啦。喺呢一度呢，已經可以望到前面係超級多人啦。超級多呢一啲嘅度假茶座，非常之熱鬧啊！已經相當有度假嘅氣氛。穿過呢一啲嘅茶座，我哋已經到達咗西灣嘅海灘啦。今日嘅天氣相當好，陽光與海灘，而且今日係假期，所以吸引咗好多市民一家大細過嚟呢度露營同埋度假。有啲遊客就會喺呢一度同小朋友一齊打波，共聚天倫，相當溫馨。呢一個西灣係被群山環抱住嘅海灘，湛藍色嘅海水，雪白嘅沙地，水清沙幼，加上群山環抱住，係一個舒適寫意嘅度假天堂。嚟到呢一度，大家都能夠拋開一切嘅煩惱，盡情喺呢一度玩樂一番。咁靚咁舒服嘅環境，西灣不愧為香港嘅馬爾代夫。大家睇下西灣呢一個海灘幾咁寬廣。沙地上面差唔多同海面成水平線，好多嘅海浪就可以薄薄一層咁湧上去岸邊。
不時仲會捲起一個人咁高嘅浪，真係不愧為大浪灣，幾時都係咁大浪，而且湧浪不絕。呢一片沙地寬廣而平坦，經過海水嘅沖刷，呢一度就變成咗一面平滑嘅天空之鏡。覺得呢度人多熱鬧，我哋仲可以行去右手邊嘅夾角，嗰度就比較寧靜一啲，而且可以捉到好多嘅蟹。呢度仲有一條淡水河流。可能士多嘅豆腐花都係用呢啲山水去做嘅。等我哋行過去右手邊嘅夾角一齊睇一睇啦。呢度可以揾到一個洞口，不過就唔係好深啦。右手邊嘅呢個夾角呢，絕對係欣賞風景嘅好地方。有一條石屎嘅樓梯同埋石屎橋呢，就可以方便我哋行過去。站喺呢一處呢，就可以遠觀望返去海灘嗰一面。大家一齊欣賞下，從呢一度望返去海灘嘅美景，係咪好靚呢？望到嘅色彩就更加豐富，同埋喺呢一度可以望到三尖之首嘅藍蛇尖。喺呢度嘅石罅之間呢，係有好多嘅大蟹可以揾得到。我哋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到去盡頭，咁呢個盡頭呢，就大概係呢一個位。呢一度就可以遠離人聲，比較寧靜一啲，只會聽得到大自然嘅聲音。而且呢一度嘅風景一絕，可以睇到藍蛇尖、鹹田灣同埋西灣。同行嘅山友又要喺呢一度吹海螺啦。聽佢講，用呢一個海螺吹吹號角聲呢，係為咗祝福大地。眼前呢一個地方就可以讓我哋好好釋放心靈。大自然送俾我哋咁優美嘅地方，真係要好好珍惜啊！好啦，同大家欣賞完西灣右手邊咁靚嘅地方，今日嘅行程仲未完，因為我哋仲要去下一個地方四疊潭。其實呢個西灣呢，因為中間有一啲礁石，所以就分開咗左右兩個嘅海灘。攀過呢一啲嘅礁石，我哋就可以睇到西灣嘅左手邊啲海浪都係非常之大。右手邊呢一個西灣呢，有更加多嘅帳篷紮咗喺呢一度，五顏六色，色彩繽紛，而且排列得非常之工整。原因係西灣嘅左手邊呢度呢，就可以朝向正東面，可以睇到一個正東面嘅日出，所以佢哋都係好整齊咁朝向東面，又唔會遮到其他人，靜靜等待呢一個良辰美景來臨。真係辛苦晒呢一度嘅清潔工人，希望大家都可以自己垃圾自己帶走。咦，我哋行到去左手邊，可以望到一個碧綠色好靚嘅湖泊。呢一個湖泊啲水其實就係嚟自四疊潭嘅。我哋就沿住呢一個湖泊一路行過去四疊潭嗰度啦。四疊潭呢一個天然壯麗嘅奇景，係嚟到西灣必定要去嘅地方，絕對係一個打卡必到嘅奇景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呢一個地方啊！呢一條小橋呢，亦都係一個打卡嘅景點。繼續向前行呢，就可以去鹹田灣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去四疊潭。如果大家都唔怕涉水嘅話呢，當然就可以沿住條河流一路行上去。呢一個潭中有潭嘅圖畫就指示咗我哋去四疊潭嘅方向。去四疊潭呢條路呢，都係相當容易可以到達。我哋都係沿住條河流側邊一路行上去。喺呢個竹林嘅右手邊已經見到好多人喺下邊嬉水啦。繼續往上行，咦，呢一度就有一條分岔路。等我行落去下低觀光一下風景先。哇，已經見到非常之靚、非常壯觀嘅四疊潭岩石啊！呢一度形成咗極多極深嘅水潭，呢一度真係非常之奇特啊！真係好期待上面嘅畫面啊！有啲人呢就會從頭先嗰度起步行過去四疊潭，不過如果想簡單一啲，當然就係行左手邊嘅叢林，行上去上邊四疊潭嗰度啦。哇，出到嚟又見到一個好深好靚嘅潭谷啦。不過呢一度就冇咁熱鬧，而且啲水亦都唔係好流動。唔流動嘅水呢，建議大家都唔好輕易去浸啦，因為會有好多嘅微生物同埋細菌。我哋繼續往上行，再跨越埋呢一個潭，上面可以望到一條好長嘅小溝。溝嘅上面呢，就係連接住四疊潭最頂嘅一個潭。好快地，好容易呢，我哋就到達咗呢一個四疊潭最頂同埋最熱門嘅一個潭。呢一個潭呢，真係相當有氣勢啊！除咗寬大之外呢，水深亦都係非常之深，十足一個天然嘅泳池一樣。而且佢係被一啲好高大嘅岩石所包圍住，真係非常之靚嘅天然景象。
呢度係會有好多人會爬上去上邊玩跳崖。不過今日天氣太凍啦，我就唔係好敢落水。留意返呢度呢，每年都會發生好多宗嘅致命意外，所以跳崖嘅朋友呢，就真係要量力而為啦。跳嘅時候呢，最緊要係要跳出啲，如果唔係俾啲石棘到呢，就會好傷噶啦。今日四疊潭之旅呢，仲未完啊，我哋仲要行埋一個雙鹿石澗全段走，所以我哋今日就唔喺呢一度逗留得太耐啦。下一個路段雙鹿石澗係有相當高嘅難度，所以唔建議大家去。不過大家都可以透過影片一齊欣賞下上面瀑布嘅壯麗景色。好，爬到嚟四疊潭嘅上邊，回望返落去四疊潭嗰一度，下邊四疊潭啲水呢，就係嚟自雙鹿石澗。不過下邊啲水嘅顏色同上面嘅水色呢，好自然不同。好，準備好呢，我哋即將就要挑戰雙鹿石澗啦。開始行嗰個位呢，就係靠住左手邊嘅水管一路行過去。咁喺初段嘅河溪上面都冇一啲大型嘅石頭可以踏腳，為咗方便啲行同埋唔想涉水嘅話呢，我哋就繼續靠住左手邊行過去。行前多少少呢條水管就冇路行，我哋就捐過呢個水管。開始我哋可以踏足石澗上面乾燥嘅岩石。喺雙鹿石澗嘅初段有好一段距離呢都冇乜景色可以睇。前面就有一個好小嘅人工水塘，攀上面之後，上面都係一啲好平靜嘅溪水。上到去之後，左手邊依然係有路可以行過去，不過之後嘅路呢就有啲困難啦，係一啲非常淺窄嘅路。呢個雙鹿石澗呢，起碼都要行6個鐘先可以行得晒，所以上嚟挑戰嘅朋友呢，一定要衡量翻自己嘅能力，同埋帶充足嘅水分同埋食物，先好嚟呢一度挑戰。咁對我嚟講呢，呢一個雙鹿石澗主要係有2個困難嘅地方，分別就係第一個嘅瀑布千絲瀑，同埋最後一個瀑布賓曹瀑呢2大嘅難關。而其餘中間嗰啲路呢，都唔算係有太大嘅難度。喺呢個雙鹿石澗嘅初段，最麻煩呢就係冇得沿住溪流一路行過去，有啲地方呢係冇一啲大型嘅石頭喺石澗上邊，所以冇得俾我哋踏腳。咁我哋就要喺左右兩邊周圍揾啲草叢嘅路嚟踩啦。睇到今日嘅水流量呢，都係相當之薄弱，甚至係冇流動過，一路靜止咗喺呢一度，因為有好多日都冇落過大雨啦。雖然今日一路曬住太陽，不過因為秋風，所以今日非常之涼爽，一啲都唔覺得攰同埋熱。好，嚟到一個水潭邊，左手邊你有得遮陰，我哋就喺呢一度等埋其他嘅山友。呢度有一個好大面積嘅遮陰位，等我都喺呢一度唞一唞先。等齊我哋嘅山友，咦，原來我哋抬頭一望呢，我哋第一站嘅瀑布千絲瀑就喺我哋嘅眼前啦。即刻行過去睇下先，就咁望上去呢，真係超級高啊！不過因為今日水量不足，所以睇唔到一個千絲瀑嘅狀態。同埋點解話第一個嘅瀑布係非常之難可以跨越呢？因為呢一個瀑布呢係非常之陡峭，大概個斜度呢應該都有70度。因為今日早咗出門，行程都唔係好急，所以我哋就喺呢一度煮食休息一陣，先開始挑戰啦。呢個肥呢就唔食得，呢啲黃嘅食得噶。哇，真係犀利啊！都唔知佢幾時捉到隻蟹啊！佢應該就係喺頭先西灣右邊嗰條橋嗰度呢捉到隻蟹啊！呢一位山友真係犀利啊！隨即煲蟹湯俾我哋飲。鋸竹嚟做筷子，仲有一煲麻辣嘅米粉。食飽休息夠，我哋準備要挑戰第一個嘅難關千絲瀑啦。呢一個瀑布雖然就好斜，不過驟眼睇落去呢都有踏腳位嘅。我哋就一路靠住右邊攀爬上去啦。呢一度因為太過斜啊，一定要手腳並用，所以呢一度呢就拍唔到片啦。部 cam 呢就交俾我後邊嘅山友幫我揸機。攀爬呢一個瀑布呢，真係要克服唔少嘅心理關口，因為又冇安全繩，而且又擔心會失足跌落去，真係少一分勇氣呢都攀爬唔上啊！哇，上到去呢真係鬆一口氣啊！望返落去下邊千絲瀑呢，真係非常之斜啊！呢度都算係我攀爬過嘅地方最驚心嘅一個。我哋已經係置身於山林之間，再望唔返出邊嘅大海啦。喺千絲瀑嘅上邊，呢一度就係豬肚潭，上面亦都有一個堤壩，右邊呢會有一條路開闢咗出嚟嘅，所以我哋就靠右行。
不過其實喺珠島潭嘅左邊呢，沿住岩石攀爬上去呢，反而仲容易喎。今日我哋就有個山友嘗試喺左邊行上去睇下得唔得啦。睇落嗰邊走呢，似乎仲輕鬆過呢一邊走。不過行過一條路呢，都有一個難關位嘅，就係沿住條堤壩行過嚟呢度嘅時候呢，就會遇上一個刺網，不過都好容易可以跨得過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沿住水塘旁邊嗰條路呢，同埋綁咗絲帶指引我哋嘅路呢，一路向前行。穿過呢一片嘅竹林，好快我哋就可以見返石澗路。第一關最難嘅千絲瀑呢，我哋已經跨過咗啦。嚟緊中途仲會有幾個靚嘅瀑布，包括係明幽瀑、藏幽瀑、石棧道、順鹿潭、井底瀑等等。呢幾個瀑呢都係冇乜難度，好輕易呢就可以跨得過啦。自從喺四疊潭起呢，都冇乜水潭可以浸個身落去降溫。話咁快，我哋終於嚟到一個比較深啲嘅水潭，可以浸個身落去降溫嘅瀑布水潭，叫做獨秀瀑或者係明幽瀑。玩完一陣，我哋又要繼續今日嘅行程。要喺明幽瀑上面打卡呢，我哋嘅攝影師一定要係上到去呢一個位影落去呢先會靚嘅。咁雙鹿石澗喺初段嘅時候呢，可以降溫嘅水潭真係唔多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把握每一個嘅水潭，每一個降溫嘅機會，先可以恢復體力，繼續今日嘅行程。之後嗰段路呢，又係一條好漫長、好漫長嘅路啦。等我哋睇返呢一張地圖先。成條嘅雙鹿石澗呢，由四疊潭開始呢，初段嘅路呢都係非常沉悶同埋非常長嘅石澗路。咁走到嚟呢一個分叉口呢，就千祈唔好轉左行，因為左邊呢就冇路行，我哋就跟住綁住色帶嘅方向行過去。咁雙鹿石澗大部分嘅瀑布美景呢，主要都係集中喺尾段嗰一部分。我哋行到呢一度呢，差唔多已經行咗2/3嘅路程。打後尾段1/3嘅路程呢，將會有好多精彩嘅風景呈現喺大家嘅眼前，所以請大家再耐心等待一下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嚟到第3個景點，呢一度就叫做藏幽瀑，又係一啲高大宏偉、壯觀嘅岩石。今次呢一個崖呢，就相當特別，因為佢上邊嘅岩石呢，係一層層好似蛋糕咁堆疊埋一齊。呢度嘅水流都相當特別，係由一個 S 型嘅水流一路流落去，而有水流嘅附近黑色嘅岩石位呢，係非常之跣嘅，所以攀爬嘅時候呢，一定要避開黑色潮濕嘅石頭。嗱，呢個咁高嘅崖呢，睇落好似好難爬上去咁，其實一啲都唔難。佢其實就唔係好斜，主要係要避開濕滑嘅岩石。只可惜水量不足，如果唔係都想一睹一下藏幽瀑壯觀嘅美景。繼續挑戰呢一個好似蛋糕一樣嘅崖，一個螺旋形一層層咁堆疊嘅岩石，真係好似一個蛋糕一樣啊！大家亦都可以坐喺呢一度打卡影相。好啦，終於上到嚟藏幽瀑嘅頂部，回望返落去瀑布底嘅下邊，都真係幾壯觀啊！上到去藏幽瀑之後呢，左手邊就會有一條路可以上山林，跨越咗一塊大岩石。從山路上面跨越咗一塊大岩石，再行前都冇幾遠就可以去到下一個嘅景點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呢一度叫做石棧道，我哋只可以挨住左右兩邊好淺窄嘅石路，一路行過去前面嘅瀑布，都會有些少嘅難度，不過就充滿住探險嘅感覺。呢一度係我覺得成個雙鹿石澗最靚嘅地方。靚嘅地方唔係瀑布，而係回頭一望呢一條淺窄嘅深溝。感覺上就好似喺山谷峽谷底下嘅一條河溪，河溪淺窄而修長，左右兩旁仲有好奇特嘅岩石襯托。如果着一身牛仔嘅服飾，戴埋頂帽喺呢一度打卡影相，真係好有探險嘅感覺啊！見到瀑布嘅左手邊係有一條繩擺咗喺呢一度，亦都提示咗我哋陣間要通過呢一條繩先可以上到去瀑布頂。呢一條繩、瀑布同埋山谷，更加能夠渲染探險嘅氣氛。好，等齊我哋嘅山友，我哋又準備挑戰呢一個石棧道嘅難關啦。初頭都諗住呢條路呢應該好難行，不過行到上去嘅時候呢，發覺都唔係咁難行，因為主要呢一度呢有好多可以踏腳嘅位，再加上有一條繩嘅輔助，而且呢一度亦都唔係好高，可以放低心理包袱，好輕易地就可以跨越咗啦。哇！同行嘅山友直情唔需要繩嘅輔助都可以輕易行得過啊！
睇完石棧道，我哋繼續今日嘅行程。打後嘅路呢都相當似一條石澗路啊。好啦，喺呢一度又望到一個瀑布啦。呢一個瀑布水潭呢就叫做獨鹿潭。呢度一共有3個潭咁多。等我哋小心翼翼行上去中間嗰一層啦。可能係因為潭瀑近住鹿湖郊遊徑，所以呢一度嘅潭瀑都係用一個鹿字嚟命名。第2層呢，我就唔係好清楚叫咩名啦。如有更正嘅話呢，大家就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呢一度又係一個好深嘅水潭，好適合暢泳同埋嬉水嘅地方。估唔到今日係假期，但係呢行足成條嘅雙鹿石澗都唔見到好多人影。咁我哋就準備上第3層啦。咁頭先行去中層嗰條路呢，其實都有啲行錯嘅，都係幾危險嘅路。正確嘅路呢，應該係喺獨鹿潭嘅右手邊有一條小山路可以行上去。嚟到呢度呢，就係第3層嘅水潭，叫做馴鹿潭。咁可以睇到啲水呢係相對上比較平靜，好似一隻馴鹿一樣。可以從呢一度呢望返去頭先中層嗰一個位，3個堆疊而成嘅潭，或者呢一度都可以叫做3疊潭。繼續我哋嘅行程，喺馴鹿潭嘅右手邊呢係冇路行嘅，所以我哋只可以靠左手邊避開一啲濕滑嘅岩石，再向前行啦。咁行冇幾遠呢，就可以見到一個好似火山一樣嘅岩石形狀，噴岩漿呢就變咗流水啦。而右手邊呢，就有一條小路可以越過呢一嚿巨大嘅岩石，落返去下低呢，下面係有極多嘅青苔，而抬頭一望呢，呢個就係叫做井底瀑，有人亦都會叫佢做人字瀑，因為當水量充足嘅時候呢，佢真係會叉多條線出嚟，變咗一個人字。雖然有啲可惜，就係今日嘅水量唔係好夠，好多嘅奇景都睇唔到。但係今日就當做探路，下一次呢，有機會水量充足嘅時候呢，再嚟行一次。呢一個瀑布呢，就已經係成條雙鹿石澗尾二嘅一條瀑布。瀑布嘅右手邊有一條路可以上到去瀑布頂。我哋今日嘅行程呢，差唔多已經去到尾聲噶啦。最後嘅一個瀑布呢，就係喺井底瀑冇幾遠嘅位置。亦都係我覺得成條雙鹿石澗最難攀爬嘅地方，就係賓曹瀑啦。嗱，嚟到呢個賓曹瀑呢，第一下反應呢都唔知點樣可以攀爬上去啊。主要有2個方法，見到前面呢有一條繩揼落嚟，我哋就可以游水去到前方，用條繩爬上去，咁就可以好輕易上到去。因為唔想所有背囊都濕晒，我哋用第2個方法，就係由左手邊呢一塊岩壁攀爬過去。同樣呢一度都有一條繩綁咗喺度，大家唔好睇呢一位身手好嘅山友行得好似好輕鬆咁啊！其實呢條路呢係非常之斜，行到我都有啲膽戰心驚。叫得做岩壁呢一度當然就係非常斜同埋平滑，亦都冇好多嘅踩腳位，真係行到我腳都震埋啊！不過總算所有嘅隊員都成功攀爬過嚟，呢個位睇見都覺得好難啊！所以話呢一個雙鹿石澗呢，最難嘅位呢就係開頭嗰個千絲瀑同埋最尾嗰個賓曹瀑。但係如果游水過嚟呢，就可以唔使攀爬呢一個岩壁，就會安全同埋輕易得多。咁呢一個就係賓曹瀑啦，似唔似一條水滑梯呢？哇，幾經辛苦，我哋終於完成咗雙鹿石澗全段走嘅路程啦。最後離開嘅方法，我哋由呢個賓曹瀑向上行，行多幾步。前面會見到一個集水位，呢一個集水位嘅右手邊有條山路離開呢一個雙鹿石澗。多謝今日同行嘅山友，等我哋影返張大合照留念啦。請大家訂閱 David 大衛嘅頻道，你嘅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。嗱，離開嘅方法呢，我哋就沿住鹿湖郊遊徑行到去秋風石澗嘅一線瀑，再向住東北方向行就可以出返去大馬路。上到山呢，我哋見到指示牌呢會指住積雨湖嘅，我哋就朝向積雨湖嘅方向行過去。分叉口繼續朝向積雨湖行過去，繼續沿住積雨湖嘅方向，我哋就可以嚟到秋風石澗嘅一線瀑。上方呢就係秋風石澗嘅一線瀑，有興趣呢都可以過去嗰度打卡。秋風石澗嘅下邊呢有一條溝渠嘅，咁我哋就沿住溝渠行落去。沿住溝渠行冇幾遠，前面呢就會有一條山路可以落山嘅。最後大家呢就可以出返去大馬路嗰度啦。咁喺大馬路嘅左手邊就會有巴士站可以離開西貢噶啦。雖然離開嗰條落山路呢都唔係好辛苦，不過條路都幾長，大家就要預留體力啦。